好，再飲下有高啲啊嘛，好過肥妹一邊。18蚊一斤啊？好啊！呢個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啊？我哋冇買啊！呢個太專業啦，食得。呢個係洋山雞雞項，收一收，等佢乾水啲，咁就中間要啲汁，唔算好多油喎。佢啲唔肥，唔會話好肥嘅。各位早晨，而家過咗8點半啦，我哋嚟酒店食自助早餐。環境又幾奇離喎，燈咧幾好㗎，整得唔會話有嗰種破敗嘅感覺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同長沙啊、深圳比，梗係不可能嘅。一個咁樣嘅細城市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嘅。各方面該有嘅都有，你唔使多啊。同埋仲有咧，即係喺度要道個歉先啦。原來咧，琴日咧嗰度係有超市嘅，我哋去攞車嘅時候先發現得到。不過算啦嚇，咁又或者今日再行下啦。因為咧今日我哋嘅計劃係咁嘅，食完早餐之後簡單單食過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市場行下。咁市場行完之後咧，我哋係會買嘢嘅。琴日都講過啦，最尾一集嘅時候咧，我哋肯定係會買嘢㗎。買啲菜啊，各種翻去。你話平唔平？因為廣州好多，又好似唔係平好多嚇。但係咧，臘肉係要買嘅。老婆已經講咗，佢計劃好晒㗎啦。睇晒人哋啲社交媒體，要買乜嘢臘肉，幾多錢，大概佢都知㗎啦。咁我自己咧中意食臘腸，我唔中意食臘肉、臘鴨嘅，咁都會買啲。然之後嗱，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真係跟團翻到嚟咧，就可以去買啲啦。你話啊，係咪領隊帶你去買啊？抑或係自己去買？我相信都唔會爭得太遠啊。咁啊領隊帶你去買嗰啲，咪可能有個禮盒咪靚啲咯。其實都係一樣嘅貨，咪貴少少。而且你要考慮埋一樣嘢過關啊嘛。如果你拉住幾包臘腸咁過關過唔過到咧？唔知啊嚇。問翻領隊，咁同埋然之後翻酒店稍為唞一唞，就去食埋個中午飯，咁就走㗎啦嚇。因為喺度揸車翻到廣州都要3個鐘頭，咁如果再連埋塞車4個鐘頭㗎啦，中間可能仲會休息區唞一唞。咁而家去攞嘢食，婆咧就不停讚呢度啲嘢食多選擇啊嚇，咁梗係會啱過食湖南嗰啲早餐嘅。例牌啦，都係要少少炒麵，仲有馬拉糕同埋手工餃子。要呢度仲有粥、菜粥同埋白粥。呢度勁啊！呢度仲有其他一啲煮食嘅，呢個係左邊呢個係咩咧？呢個我唔知啊。右邊係嗰啲炒雜菜咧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同埋呢度勁啊！呢度竟然係有糯米糕，有糯米雞嘅。切開咗嚟蒸嘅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仲有紅豆糕同埋乾蒸燒賣。老婆都攞咗，我唔攞啦。前日有食。酸水唔知叫唔叫菜？酸嘅係食炒麵啊。咁以當地嘅經濟狀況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餐廳做早餐幾好，最起碼夠乾淨。同埋琴晚個酒店都瞓得舒服。琴晚都有落雨，同埋我哋翻到酒店個 WiFi 都夠好，好過衡陽嗰度，起碼個 WiFi。衡陽嗰度就真係差啲，只不過我哋夠攰，所以瞓得好。至於呢度咧，啲被鋪啊冇乜話有異味啊，嗰啲牆角啊又唔會話有啲頭髮碎啊，咁嗰啲都係冇嘅嚇。沖涼啲水夠勁。咁但係可能太勁咧，佢嗰個門嗰個罅咧就有啲水滲出嚟咁啊。反正200蚊咁嘅環境啊，係200蚊咁樣算幾好。你嗰間啊400，其實嗰間有啲嘈。地理位置啊，即係長沙嗰間地理位置好，但係其他都嘈啲啦，係。要唔要豬肉呢嚿？老婆咧就俾咗呢嚿。呢嚿應該係炸嘅豬肉㗎，定係燒肉咧？燒肉一係㗎。咁咧講下點解我哋唔去連州地下河？第一，我哋對呢啲景點咧不是太感興趣，呢個其一。第二，我淨係講拍攝咋，我淨係講拍攝啫。唔係啊，我想去。其實唔係啊，其實佢裏邊室內影出嚟係
唔好睇嘅。我淨係講拍攝啫。第三，亦都係最重點嘅就係要往北行多40分鐘車程。咁呢個就係麻煩少少。好耐之前去過係咪你？好靚嘅。我知道好靚。我細個成日去睇呢啲溶洞啊、岩洞啊咁嗰啲嘢，跟屋企人旅行啊。我咧，如果去呢個叫清遠千年瑤寨景居咧，咁啊都係要40分鐘，但係咧48添。但係咧佢就往南行。不過睇個社交媒體所講啊，就話冇乜必要嚇。好，冇問題。食完早餐先啦，買完嘢先啦，好冇？或者食完飯先啦，食完中午飯啦。嗰嚿燒肉好脆，冇乜肥喎。餃子俾我夾碎咗。哇，超舒服！中間有個島㗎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又嚟到市場啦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會買好多嘢。先頭咧揸車經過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啊，揾停車位嗰陣嗰啲臘鴨啊，各種咧，做新建北批發商城喎，應該係賣啲小商品啊咁啊，上邊仲有住宅添，原來仲係一個小學添，連州鎮萬興小學。呢邊咧就係賣啲單車啊，咁啊呢度入去已經係市場其中一部分嚟㗎啦，係啊。又有賣下呢啲帽啊、膠凳啊，仲有阿姨喺度車衫添。先頭揸車經過嘅時候非常熱鬧嗰條路，絕對唔會話好冷清啊。去到衡陽嗰種感覺，衡陽我哋嗰日即係一來有落雨啦，一個原因；第二個咧就真係行極都冇人嘅。嗰日又想揾個市場行下都冇，到我後生多啲嘅感覺。不過呢個鐘數梗係長者出嚟買餸㗎啦，起碼買下啲衫都有啊。即係佢哋啊，好多老人嗰種。係啊，好多老人，產業過於單一，淨係做旅遊，做嗰座山。係啊。呢度咧就有當地人嘅生活嘅。冇咩特色美食啊！呢度你覺得好似食極都未食完。係啦，係啦，燒鵝店都冇燒，呢度幾多燒鵝店？我哋琴日經過，即係斬料啊嗰啲燒臘嗰啲咧，行翻出去外邊光猛啲好啲啊嚇！好多小商品賣呢度。清遠咧話晒都係一個大城市，其實最初清遠咧90年代發展嘅時候咧，係行咗一條好錯嘅路，就嗰啲垃圾處理啊。咁一來嗰陣又唔識啊，好多人咧佢係會做啲咩咧？即係譬如喺外國運咗啲線啊，嗰啲電線翻嚟咁啊，拆咗佢咯，分揀咁，然之後賣咯。咁但係嗰啲係好污染㗎。咁然之後咧就後尾又冇做啦，因為污染咧唔係淨係清遠嘅事嚟㗎，其他市都會污染到㗎嘛。嗰啲舊電池啊、各種啊，咁你唔掂㗎。咁然之後後尾開始係經濟好，都係咁㗎啦，人都係咁㗎啦。冇飯食嗰陣就咩都食得落口，有飯食啦，咁啊梗係想要保護好啲。咁啊後尾而家咧清遠咧啲空氣就好咗好多，同以前比，至少空氣方面好啲水又清啦發展旅遊業先至係大計嚟嘅。對面仲有啲集市喎，係啊，買咗臘鴨先啦，啲騎樓底賣菜咁咯喎。建業廣場其實琴日我哋都好似經過。唔知係咪呢度咧？啲人成日開車經過去睇下，又有阿叔啊賣下啲嗰啲薑啊，好似係。始終都係清遠啦，好多嗰啲山草藥啊、山貨賣啊、菜啊，2蚊啊！你好耐都未見過有阿姨攞菜出嚟賣嗰啲，呢度又有。今晚食啊？好啊，食菜。或者4蚊咯。係啊，就係清夠4蚊啊，姨。好似係咩水啊？
我哋又買咗菜啊，好耐未買過啲農民自己種嘅菜，老婆教啊點樣睇呢？因為外地運輸嚟嗰啲咧，佢係因為要運輸，所以包紮得好整齊。如果你大棚種植咧，大棚肯定揾把刀啊！哦，仲有一種咧叫做大棚種植。你呢啲啊，阿姨啊自己。阿姨自己咁樣攞把刀、鐮刀。嚟夾。咁樣。你睇下咁樣啊，揾隻手嚟摘啊，大佬。搣開佢咁樣。你如果係知啲先係自己種㗎嘛，咁你翻去你咪剪個頭嘅，你個頭都又都食牛雜㗎喎，嗱呢度有一檔啦，同埋咧佢哋食牛雜咧係咁㗎，係圍住咁樣嚟食㗎，即係自己中意嗰嚿夾嗰嚿啊，就唔係話阿老細串俾你嘅。琴日我哋都見過，再嚟呢邊咧就全部都係賣菜㗎啦，睇下有咩啱啊！係啊，買咗好多，咁啊行啦，仲有筍啊！哇，幾有，唔識整啊，唔好去有個3輪車拉出嚟賣嘅菜啦。連州就菜心靚，有機會都可以買啲。一樣又有啲刀豆啊，而家我就識啦。室內啦，哇咁鬼大個市場㗎喎，係嘛？嗱係咪有後生先？佢哋都係當地人嚟啦。咁買菜啦，買牛肉啦，買豬肉啦，仲有羊肉添喎嚇，因為始終呢度天氣凍啲啊嗱，我以前喺增城做過嘢啦，增城人咧就好識包裝嘅，嗰棵咁嘅菜心咧係好食嗱，我講嘅係真好食嘅，但係個包裝都好靚啊，賣貴好多。其實連州呢邊啲菜心都好好食啊，但係咧佢嘅包裝就唔係好叻，就冇增城人咁叻。點解我成日講話增城人咧？即係我講啊嚇，真係我見過，即係成個廣州咧，負面啲嘅叫蠱惑啊，正面啲叫精明。即係嗰粒荔枝點能夠賣到成100萬嘅咧？係嘛？都係包裝，咁啊包裝有包裝都好過冇包裝嘅。即係見到呢啲牛肉啦，老婆想買嗰啲牛肉，個老細咁樣篤嘅喎，32蚊啊嗰啲牛肉。哦，你就係想買呢啲？阿姨你係點買啊？呢啲55。55都可以。係啊，就係想買呢啲。風乾咗嗰啲。嗰個咩嗰個？整塊嚟。係啦，香唔香啊？好香嘅。好香啊！哦，有機會啊。攞啲火嚟啊分乾。哦，分乾嘅。仲有冇其他啱啊？行下先啦。再要多嚿啊，老細唔好住啦。要多嚿先。咁難得嚟到買。幫我揀嚿靚靚地嚟。老細喺上邊揀。咦，攞啲私伙嘢出嚟啦。再稱過嚇。55蚊一斤啊！哦，好。咁嘅問咗下老闆啦，老闆咧就話呢啲不能現食嘅，一定係要翻去自己再煮過咁樣先得嘅，冇味冇鹹味嘅，就係想買呢啲。買豬肉啊唔使非要喺呢度買啊，牛肉啊買啱咗啦，終於俾佢揀到啦，好多唔同部位嘅。風乾嘅，自然風乾，唔係焗。攞啲嚟柴即係煙燻啦，煙燻啦，即係如果喺西班牙就叫煙燻肉咯，仲有呢個咧，同佢老婆討論咗好耐，究竟係東披定係東坡咧？我真唔識啊嚇！豐陽牛肉就係呢個啦，幾公里嘅一個小鎮，係嘛？裏邊嘅一個特色美食，全部賣牛㗎。賣牛肉，將啲牛肉風乾咗佢，煙燻咗佢，令到佢乾咗咁樣嚟食嘅，就冇味嘅，淨係得煙燻嘅味。同埋咧，呢啲鋪頭咧就唔商業啦，佢冇話寫住塊牌喺度話我順豐快遞咁嘅，冇㗎嚇。佢係30幾蚊啊！係啊。係啊，有羊牛肉啦、水牛肉啦，又有甜酒，係啊，清遠啲甜酒又好靚嘅。不過可惜我要揸車唔飲得。或者有羊肉啦，都好多啊！嗱，我哋曾經去嗰個市邊度我就唔好講啦啊！即係我係避開晒啲鏡頭啫。佢哋咧就買嗰啲寵物嗰啲肉啊嚇，邊度唔好講啊！真係好乞人憎啊！即係睇住佢咁樣就喺面前咁樣，哇！大佬點掂啊？呢度就暫時未見到咁多牛肉食、豬肉食使乜啦？係咪？再唔係食驢肉啦，好味！牛肉真靚啊！有。幾靚啊？40蚊。
啊呢隻前㗎，一樣嘅價錢啊，呢都係40哦。一樣又好靚喎。嗱呢啲呢啲咧，呢啲好食，呢個價咪好靚冇上呢。啊，嗰嚿都幾好。嗱呢啲要嚿剪啊！最好食嘅啦，靚女嗱，啲花卷最靚啦，嗱好好食啲花卷，超靚啊！呢個又大卷，呢個係細卷。呢個大卷啊，呢個細卷花卷，細卷細卷啊，加埋。係。呢個好靚啊！73蚊。好，73嗰嚿。好香。又買咗靚牛肉啦，73蚊。個女再飲下有高啲啊嘛，冇佢嘅呢好過肥妹一邊。18蚊一斤啊？係。嗯，好啊。 18啫嘛，牛骨咁咪㗎。係。煲湯嗰啲肉好好食㗎。廣州冇肉都15蚊一斤嚟。好好食㗎呢度，幾多肉？係。好啊，就呢嚿啦。整2嚿。係啊，有開車嚟，梗係。整多嚿先，整多嚿先。呢兩嚿有樣靚女。好啊。好，呢個牛肉又係好靚。如果翻到去啊，豬骨咁啊，係啊。咧又聞到嗰啲酸筍啊、酸菜嗰啲味咯，同呢個牛肉啊好好配搭嚟嘅啦。哦，嗰個客人自己入去切添，自己入去切啊，好多哇，幾大條牛骨。已經唔想買雞啦，唔需要買雞，牛肉買咗200蚊，超正。仲有北江河鮮，我哋中午都可以考慮一下北江河鮮啊，好多嘢食喎。有一樣嘢咧，食得嚟又啱我哋廣東人口味，同埋佢哋即係酸菜啊嗰啲咧，唔會話好似外省有啲即係佢製過好多。其實咧嗰啲酸菜咧喺翻外省食就好嘅，但係因為佢運輸過嚟啊，可能咁啊擺過好多嘢。但係呢度本地做嘅咧就唔同啦。琴晚食咗嗰啲冇問題啊嚇。燒臘都幾多嚿？個市場熱鬧，好耐未行過市場啦，我哋全部都係牛肉，係喎，又一檔。你哋嚟呢度啊？嗯。想買扣肉添，一碗。好肥，咁唔好。係，唔要，好肥係啊。呢個唔算大喎，西華路啊、龍津路嗰啲好啲。到買臘味嘅時候，好多選擇喎。臘肉、臘腸都分咗幾種。當地人嘅早餐店咧，永記美食滷肉飯。有牛腩飯最貴都係18蚊嘅，當地消費唔算太離譜，可能真係樓價比較平啦。係咪臘鴨嚟㗎？係啊。臘鴨。大隻嘅啲錢啊？嗰啲又80蚊。大隻80蚊。細隻嘅咧？28。細隻係28。哦。有啲啊50蚊。哇！全部都係牛喎，勁喎。呢邊啲臘鴨啊、臘肉係靚，魚啦，同埋仲有臘腸啦。45蚊一斤，整斤臘腸先啦。好啊，要斤臘腸，我中意食臘腸多啲。哦，風乾嘅，1斤到差唔多啦。個係大家估係咩？呢個係臘豬腳啊，有鹹味嘅。好輕喎。係擺少少落去煲粥好嘅。呢個係啊前腿定咩？呢啲咪前腿咯，呢啲後腿。哦，有分前後腿。冇買啊！呢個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啊？我哋冇買啊！呢個太專業啦，食得仲負責幫手斬開埋添。買咗好多，又買咗成200蚊啦嚇！一下就過嚟買咗咁多嘢，牛肉、臘味有啲就攞翻去俾阿媽試下嘆下咁啦嚇。水產啊、海鮮啊，即係就同老闆傾過，佢同我哋介紹過。嗰啲臘肉咧就同我哋廣州嗰啲唔同，廣州嗰啲係會有調味，佢哋呢度咧只有鹹味，就唔調味嘅。咁啊，包括啲牛肉都係嘅，就唔調味嘅。所以咧就話唔可以現場食就咁解㗎啦。其他咧都有調味，落啲蜜糖啊咁嗰啲咯，
咁啊真材實料就真係嚟到呢度最值得買呢兩樣嘢。有一樣咧，個老婆想食嘅牛蹄，即係牛，即係食豬手咁嘅牛蹄咁咯。不過牛蹄係大隻好多嘅，我唔知有冇機會食得到啦嚇。咁收牛肉呢度一袋牛骨嚟嘅，牛骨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啲臘肉、臘腸、臘鴨，叫個老細斬開晒。我打開睇下嚟。打開睇下，梗係呢邊就係臘鴨，係要肥先好食㗎，唔肥。咁香嘅呢啲，你睇下嗰啲油。哦。你睇下幾鬼靚。嗯，切少少去煲係啊。粥。唔係，你就咁攞嚟食啊！嗯，就咁食啊！哇，好鬼正啊！嗱，咁樣切開晒啦，你睇下，佢唔肥唔靚㗎，有啲話，即係唔好你以為要瘦啊！你睇下，煲粥又得，冇益味啊，冇益味，係冇益味，好新鮮嘅。因為有啲一聞到會益嗰啲放得耐啦嘛，仲有你睇天氣啊嘛，哇呢個先靚啊！呢個就牛肉啦，就係為咗最緊要就係呢個。我覺得呢個真係買少咗，你聞下。哦，香到啊！你睇牛肉乾。牛肉乾嚟㗎，佢係純牛肉嚟整㗎，大佬，真係好香，你聞下。嗯，係啊係，牛肉乾咁啊，真係。仲要係純正冇鹽，原裝嘅。唉，阿老細話仲要幫我揾嚿靚嘅。哇，超正啊！唉，呢個都一下子買少咗啊！好鬼香，翻到去買唔到啊呢種。見都未見過。係啊，嗱呢個臘豬腳。臘豬腳都有。係啊，呢個係臘豬腳。臘豬腳反而麻麻得咁。係嘛？因為骨多。骨多。臘鴨啊靚啲，依個咧睇下臘腸。呢個係臘腸就我最愛啦嚇。臘腸就即係廣州都大把啊臘腸，但係就依隻就連州臘腸咯，試下啦，樣樣試下啦，梗係。樣樣試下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牛肉最抵買，老婆話，其他唔係買唔到。係啊，因為但牛肉真係未見過。翻到去冇啊嘛，嗱你話你去澳門嗰啲牛肉乾，嗰啲唔同嘅，嗰啲係賣俾遊客嘅啫嘛。嗰啲賣俾遊客。即食嘅呢啲係翻去煮餸食㗎嘛。馬上有啲蚊啊！好啦，嗱咁樣，我哋依家咧就先翻去酒店執好啲嘢，因為可能睇下情況會去食個北江河先，咁啊可能去第二個市嘅清遠啦、三水啊都唔出奇嘅嚇。總之係2個鐘頭之內嘅地方咯。咁然之後就翻廣州㗎啦，成條牛展。呢隻係嗰隻好靚嗰隻五花啊，即係如果你喺潮汕火鍋食嗰隻啊，好屎貴啊嘛潮汕火鍋。五花。成條牛展，牛骨真係10幾蚊。牛骨10幾蚊呢度有俾。咁啊價。佢仲有一個區域嘅，即係濠啊連江嘅另外一邊，嗰邊應該係新城區啊。嗰邊啊，可能冇咁熱鬧係嘛？唔知啊。我知道對面嗰度有一間咩食驢肉嘅，我尋日刷到。仲有一連州菜，連州菜幾好食。其實啲菜好唔好食咧，食材都好緊要嘅，大佬。尋晚我哋食嗰啲，哇幾鬼正！仲有啲酸筍牛肉，食剩啲，今晚繼續。嚟到依家咧11點12分，咁啊我哋咧就離開連州啦，我哋會去陽山。揸1個鐘頭車啊！去呢度食陽山雞嘅，我大概12點鐘多少少。連州同廣州係有一條高速嘅，廣連係啦，廣連高速。原先我哋諗住咧唔食幾個中午飯，咁你啊直接由廣連高速走，就唔使行許港啊。係啊，冇乜車。係啊，因為食飯時間而家係中午嘅11點幾，冇咩車啊，真係。2公里嘅隧道，咁好長，我以為得幾百米嗰種，好多隧道啊呢邊，因為好多山。係咯，廣東啲隧道啊，硬窮都黐瓷面嘅大佬。你先認到一條隧道。梗係啦，黑鬼掹掹，我哋上面啲水泥咁樣，邊度睇到啊？本身夠黑㗎啦，黐瓷片唔係因為靚啊，而係你光猛啲嘅會。有反光啊。係啊，佢會反光嗰啲燈啊嘛。
譬如好似出口咁樣嗱，有支瓷片就反光噶啦。你上邊黑掹掹嘅咁吸晒啲光，都唔知道你係出隧道啊！開啊，黑鬼掹掹咩？係啊，有啲仲要唔開燈㗎。前面部車咯。唉，所以啊，如果你出到係轉彎嘛，大鑊！哇，真係一落嚟就落車，大佬。唉，好似過山車咁。上坡落坡對於佢仲慢。係啊，其實貨車啊，應該呢條高速啊，盡量都冇貨車，因為對嗰個剎車性能要好強。即係呢一段高速好在就冇咩貨車。注意經過落斜坡路段。你睇下嗰啲斜坡係望好斜嘅，因為你如果你唔打1公里啊，長落坡。係啊，長落坡，全部都係長下坡。你如果貨車嘅，佢又重嘅。係啊。對面有一部上坡仲好啲。咁但係佢上得完啊，即係有冇落去咧？係啊，剎唔到佢怕啲貨車。前面有部貨車啊，係咪？哇！真係哇，好睇到咩咁啊？呢個斜坡好似過山車咁啊！進入區間新竹路段，全長10公里，限速80。你睇嗰啲全部都係山嚟㗎。哇！超靚啊！先頭已經係咁㗎啦，喺嗰啲山裏邊行。喺山入邊行，上坡落坡。嗰啲雲啊，上山啊！哇！你睇下嗰段斜坡。我隔離嗰度落嚟，你睇下。叫你踩單車嘅艱難。奧運冠軍踩到。哇！呢度又咁樣斜落去。哇！淨係睇呢啲都值啊，大佬。揸車個好處就係。係啦。唔使去。呢啲叫公路旅行啊！哇！落邊係懸崖嚟喎，唔係田嚟啫。慢慢開。妖，人哋行得80，肯定有原因嘅。人哋啊，公路嗰啲設計嘅公安唔熟過你呢啲路，佢設計得嘅肯定係有問題先至叫你減速嘅。咁你跟住啲標誌嚟開就算啦，係啦。哇，好靚風景，一直係咁上坡落坡啦。啊，真係旁邊係懸崖啦，瀑布啊！喺座山度咁樣有瀑布。我哋差唔多到陽山啦，又要落高速。落高速都咁斜落去， 10幾蚊，你睇，全部都係山。佢真係生態陽山啊！善美之園。呢啲咪好空氣咯。係啊。你話唔好空氣都假啦，都唔信啦。你有嗰啲山。2公里後到達陽山收費站。到達陽山收費站。26蚊啊！嚟到陽山縣啊，嗯，都唔係市先啊，縣啊。保持直行，所有車線都可通行。哇！坐巴士，逼到，哇！啲巴士逼到咁交關，咁都好多學生喺度咯，即係都唔係話嗰種哇啲後生走晒嘅嗰種，都唔係喺呢邊啊，政府辦公樓區。經過1個鐘頭嘅車程，終於嚟到我哋中午食飯嘅地方。呢個都係屬於清遠管轄嘅，但係叫陽山縣。即係等於你廣州管咗咩從化咁。係啦，咁咧如果講到最為人熟知嘅咧，就係陽山雞。我係好中意食陽山雞嘅。睇下今日中午食唔食到啊？嚟到而家咧12點19分，咁啊食中午飯嘅好時候。後邊咧就係一座一座嘅山。咁啊咁啱咧，仲撞中啲同學仔放學添，啲車停滿呢度㗎啦。咁啊喺呢啲小縣城咧，其實基本上只要你唔好停喺醫院啊、市政府門口啊，問題都不大㗎啦嚇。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當地嘅網紅店啊，陽山雞食研基地，食得起餐飲網紅名店咁㗎噃，咁係嘛？幾錢一盅啊？9蚊哦，雞腳。
咩雞腳啊、鮑魚啊、鮑魚啊，鮑魚雞啊、哦翅湯海鮮燜雞，哇！呢啲夠補啊，成隻雞啊，靚喎，上邊好浮誇喎，就係要浮誇嚟食雞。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，花膠雞呢啲就唔係我哋喜歡食㗎啦。有套餐五指毛肚椰香雞，188蚊嗰個係雞項，哦。呢個係睇唔明啦。咁佢五指毛肚椰香雞係仲送燕麥包半打，素菜一份。咁素菜就可以擺喺個煲度煮，跟住咧桑拿雞再加20蚊，即係200蚊啦。係啊，已經夠㗎咯噃。啊，咁仲有好多嘅嗱，哇！滋寶牛片雞咧。即係如果你係食羊嘅，可以食呢啲。咁又或者如果係唔食桑拿雞咧，咁啊成個大盤雞，我覺得桑拿雞好啲。但係佢呢個係兩做，一個係清蒸，一個盤裏邊。呢個係鮮雞嚟㗎。哦，鮮雞，洋山大鮮雞，我唔係好中意鮮雞。咁仲有落啲菇菌類咁啦。會爽啲嘅。咁啊呢邊咧就哇師傅好開心，雞項呢啲就唔係白切嘅做法。燜雞白切我就唔係好想啦，好老實講啊。咁啊，反而有啲唔同嘅做法。啊，遮雞啦，啊130呢個就平啲啊，有辣有唔辣。楊生呢邊都食辣㗎嚇，咁啊當然你可以叫唔辣啦，又或者撈鮑魚雞係。咁仲有呢啲牛肉啊，如果你追雞，你就可以咁點呢個湯。哦，仲有呢個湯，係，仲有個湯9蚊9。即係如果你係要呢啲煲嘅，呢度已經有。呢度已經齊晒㗎啦。咁你就呢啲你就唔點㗎啦，咁就。翻過嚟呢邊就魚咯，筲箕魚、水庫魚，甚至三文魚都有添。呢啲就都係食雞㗎啦嚇，都係食雞。呢度越近廣州啊越熱鬧喎，朝頭路上已經咁精彩啦。連呢度係陽山，陽山有咩旅遊景點啊？旅遊景點啊仲未揾到啊，有嘅肯定有嘅，但係咧已經發現呢度係俾個群山包圍住嘅一個小縣城啦，夠安靜。歡樂谷呢個唔好啊，縮細之後咧發現咧都應該冇乜旅遊景點㗎啦。大把應該大把吧，可能呢度揾唔到嘅。陽山地質公園呢個叫延令山景區，我哋冇食到嗰個水角喺連州嗰度啊嚇。呢度係陽山，嗰邊咧就啲嘢食就少食居多。咩牛雜啊嗰啲，因為牛肉夠多啊嘛。呢邊咧陽山咧就食雞嘅。嗰邊係咪食雞嚟㗎？嗰邊都食雞啊！咁多嘢食。呢個啦，廣東第一峰旅遊景區，咁啊，即係廣東最高嘅山應該就係呢度啦吧嚇。呢度係好近湖南省嘅，但係揸車去咧要45公里咯，叫觀音山。點解我哋唔中意去嗰啲山嘅？要嚟呢度咧都係跟團會比較好啊！喺呢度揸車翻到去白雲賓館廣州啊嚇，2小時24分鐘，咁有少少塞車，但係不多咁啦。開車一路開一路玩一路食，咁啊睇住社交媒體，好食就好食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唔係做推廣啊，因為我哋真係唔知個咩樣㗎。咁有啲係會好食，有啲咧就可能係唔係好啱，我總會有㗎啦。呢度咧就食雞嘅，廣州人最中意食雞。我哋點咗一個啫啫煲啊，廣州人最中意嘅其中一種食法啦。仲有桑拿雞，度係有小食嘅，呢個係海帶，有少少辣㗎咯。辣㗎。唔該。送2個湯上，我哋要咗一個咧就有鮑魚，一個冇鮑魚。有鮑魚係18蚊，呢個應該有鮑魚。唔好理，反正有隻鮑魚俾你先，連殼咁。冇鮑魚咧就特價9蚊，呢個係咁飲嘅係嘛？冇鮑魚咪就咁樣雞。哇，咁咯。上次喺邊度咁樣飲過呢啲湯？英德啊？我唔記得啦。食咗好多。佢哋好中意咁樣。功夫茶咁。好似飲功夫茶咁。
一人一盅咧，咁啊我可以飲下佢嗰啲，佢可以飲下我嗰啲。咩料先睇下？有五指毛頭，有桂圓，有呢啲瘦肉，中間呢度仲打算遮雞啦。我以為啊，係啊，以為成盤送上嚟嗰種做好嘅，原來唔係嘅。一路飲湯嗱呢度，一路就食雞。哇！糊咧倒出嚟好容易倒瀉，都係攞翻攞翻隻羹筆。啊，五指毛肚湯好，對喉嚨對佢肺都好。呢邊好多啊，去到河源又有好多嘅。嚟試下老婆俾我呢個啦，呢個易針啲，味道應該一樣嘅，一樣啊，冇咩唔同。因為佢唔係乾包嚟嘅，佢鮮包嚟嘅啫。廣州人都係中意飲雞湯，同埋太過講究，你應該倒落個碗度飲嘅，唔使倒落個杯仔。嗱咁咪唔會倒瀉啦。已經飲咗一輪啦，然之後咧呢個已經係第一碗啊，下邊應該仲有一碗嘅多料啊，雞腳好啊，仲有蟲草花，仲有啲桂圓。小城市小縣城咧食嘢就真材實料，唔好話搞好多花粉啊！但係咧就可能要揸車，喺大城市咧坐個地鐵咁就到㗎啦。做咩？各有千秋啦，勁啊！咁大煲，哇！大佬，哦，咁樣開得唔開啊？如果真係夠，係啊，都夠鑊氣啦。唔使開。可以開一陣，我哋自己識得唔得㗎？可以開一陣，收一收啲汁，其實都唔使收啊，師傅都收好晒，煮好晒。咁大兜，先我繼續飲埋個湯先啦，鮑魚湯，幾大隻鮑魚，哇，好熱啊！呢個係洋山雞雞項，收一收，等佢乾水啲，咁就中間呢度啲汁唔算好多油嘅，佢啲唔肥，唔會話好肥嘅。火候咧，廣州人咧就 O K 嘅，已經熄咗火㗎啦嚇。我繼續食埋一鮑魚先。哦，等陣咧，我哋仲揾到個景點，市中心嗰啲叫文塔，咁啊過去睇一下。又喺呢度咧，亦都有條路叫韓愈路啊。咁韓愈去咁多地方㗎啦嚇，有好期待嘅雞啦。哦，好簡單嘅做法喎，個大盤。咁如果覺得唔夠熱，又再開個火。8切就有半隻。可以半隻。咩打邊爐話全部都係一隻。食成隻好過啦嚇。洋山雞咧就8切雞我係成日食。啲皮爽啲，冇咁肥。啲皮好食。哇！啲皮好食。雞有雞味。係。有牛。係啊。最緊要就係呢啲咪雞有雞味，佢辣椒少少，然之後咧有少芹菜，有少薑葱。鮮雞可能仲冇啊，係啊，都會肥啲，爽啲係。呢個就食翻雞，佢雞裏邊咧有啲雞肉出咗嚟，咁啊喺個鑊度一路煮一路煮，呢啲部位應該好食㗎。等我幫大家試下，如果呢嚿都好食，就唔會太鹹嘅。成隻雞喎，呢度份量夠晒多，有雞髀肉。而且洋山雞我中意佢一樣嘢就係第二餐煮翻咧，佢都唔會太老。咁啲肉爽滑咧，又唔係話好削啊，快餐店嗰種雞唔係嘅，佢係即係真係爽滑啊！而且食得出咧係有雞味，嗰啲雞油流出嚟撈飯仲好。係雞油撈飯其實冇問題，食過都要俾大家睇，真係好中意洋山雞。雞又唔會太肥，少少雞油適當恰當就夠㗎。佢又唔會一大嚿肥膏，咬起身咧又有咬口得嚟又唔會柴，有啲冇咬口又唔好食，太硬咧我又唔中意食嘅。骨又夠硬，骨又夠硬係咪？都係廣東菜好啲。係廣東菜好啲，大佬。
到湖南冇啖好食。去到湖南嗰啲食牛肉咯，食咩牛就食咗新疆菜啊！係新疆菜。唉，全部辣嘅。佢哋整啲雞咧斬到碎。係啊，佢哋好中意將啲雞斬碎佢咁斬到啊，樣食手指尾咁大，攞啲辣椒嚟炒嗰陣。今次所以我哋冇食雞。上次我哋喺邊度啊？喺嗰個廣東嘅雲浮食過一次，哇，唔係好掂。不過嗰日落雨咁啊，冇計。我好中意洋山雞嘅雞腿。先頭我食嗰嚿雞胸咧，接受到啊，唔係嗰種好鞋嘅感覺。嗱，呢嚿就肥啲啦，已經。呢嚿算肥嘅。呢嚿啦嗱。呢嚿好。正到咩咁啊？呢嚿好。唔係要開車咧，我真係再食多啲嘅，再估多幾味。哇！我食完整嗰隻，其他全肉啊！啲咧肯定食唔晒，要打包。呢個菜咧食多啲嘅，佢雞湯喎下邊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送咗2碗甜品添。因為廣州人講得出啲雞好食就真好食嘅，我保證真係食啲食材啊，食材係好緊要，洋山雞真材實料，最尾埋單200蚊，性價比高，今晚仲有得食，今晚食唔食呢個？聽晚先食啦，先食㗎啦。係，同埋個女已經等緊我哋嗰啲琴晚嗰啲酸筍翻去，再加啲牛肉，今日買嗰啲切落去又得。又或者到時再算啦。即係有一樣嘢最衰咧，佢因為咧佢要雞一整隻嘅。係。係啊。因為佢係烚好咗擺喺度，因為啱先落嚟咧，已經見到嗰啲雞係攞啲煮熟咗嘅，咁啊掛住喺度，咁然之後咧食一隻斬一隻，食一隻斬一隻 ，very good。過馬路。城市就有小城市嘅魅力。我哋揸車去一個塔行佢，揸車翻廣州2個零鐘頭，怕太眼瞓啦，要散下步，係都去睇下啲風景。同埋咧，點解之前我哋一路都冇去睇風景咧？有一個原因就係一路追住啲雨嚟嘅。落雨啊！你去到行沙點睇啊？點睇啫？追住啲雨嚟追住我哋嘅，咁嚟到呢度終於冇乜雨啦。連最靚嘅風景喺路上。其實先頭喺連州都係有少少雨嘅，係最靚風景喺嗰度。我哋而家係睇埋個文塔佢啦嚇，好快文塔。哇咁樣嘅喎，要爬山嘅喎，咁都係唔好啦。清遠真係多山多水。呢個景點係免費嘅，但係咧就熱力就唔係免費嘅。飲完上去又要食嗰個洋山雞先得，咁又無謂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啊，我哋企就走啦。係好玩嘅，今次嚟，老婆啊唔中意食辣，咁你哋接受唔到都正常。但係都有人中意食辣嘅。但係你話講到啲嘢食多，就真係冇可能湖南多過廣東嘅嚇。嗰啲人流喺廣東嚟到廣東都係為咗食嘅啫嘛。湖南咧就單調啲咯，但係咧湖南咧就多啲娛樂場所，即係嗰啲 disco 啊嗰啲，可惜我哋唔啱，好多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都方便嘅，但係至於湖南其他嘅城市咧，就都係山山嶺嶺為主。如果好中意行山啊，欣賞山山嶺嶺啊，又要近嘅咁啊，嗱，譬如話最出名嘅張家界就係其中一個啦嚇。咁我哋都肯定唔係太喜歡啦，有諗過，但係都淨係諗完都唔敢講出嚟嗰種。有機會大家翻嚟玩啊！我哋下集見。下集嘅話應該係香港嘅有，因為之前預告過啦。姑姐喺加拿大翻咗嚟，咁啊落香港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個女要有講座要聽，咁啊個女同老婆就唔落去啦。等我一個人落去就係啦。準備出發，全程189公里2個半鐘，4點幾到，比想象中快，係嘛？好，可以。好，出發。
佢喺湖南，我哋啊由湖南翻嚟廣州，向右前方6公架， 700公里，唉，真係人一癲。喺莫之後點頭。